我哋嚟到西安嘅機場啦，因為我今次去嘅行程係去新疆嗰邊喀什密寧嘅機場。咁咧西安咧呢度轉機，我覺得好正啊！我坐緊呢一班咧係 MU 嘅204喺香港度飛嚟啦，坐咗差唔多唔夠4個鐘。咁咧呢度咧好貼心啦，MU 嘅空姐咧會喺我哋落機嘅地方西安，啱啱一出嚟咧就中轉就接到你哋嚟到呢一度啦。咁我哋咧呢一度咧就好簡單嘅啫，過一過關個行李，我就帶咗件咁嘅行李，跟住咧就過機。過完機之後咧，我哋就喺呢一度等一等我哋寄艙嘅行李，佢 check 咗 OK 冇問題咧，就會放我哋上去食嘢噶啦。咁跟住我哋就等下一班機去呢一個新疆嘅機場。喂，新疆嘅機場叫咩名啊？嗰個新疆嘅機場Kashi KASHI 呢個地方啦，好簡單啦，所以好安全嘅，我都建議可以用 MU。